大家好，翻嚟英國第二日就即刻出咗啲事故啦。但係大家睇唔睇到我？其實而家塊面應該喺鏡頭度都睇到啲嘅，因為我係就咁搽啲遮瑕啦。呢一度我冇去遮嘅，跟住之後我條頸略略俾大家睇，哇出疹出到癲咗啦！之後琴晚呢，我係痕到完全瞓唔着啦。屋企呢本身係有啲喺開架嗰度，即係喺 Boots 嗰度買嗰啲開架式嘅防敏感藥啊、抗敏藥冇效。咁所以如果喺英國啦，我要睇醫生嘅話，我就會直接去我就近嘅醫院嘅 A&E 嗰度就即係排個急症。但係由於我今次咧真係事發有啲即係嚴重啊，同埋嗰個痕癢難耐啊。咁啱咧，佢做嘢嗰度咧個同事咧先啦，有個女咧就即係發燒啊、傷風感冒嗰啲啦。咁佢帶咗個女睇 private GP 喎，咁就喺倫敦 Central London 即係近唐人街附近有一個都好出名嘅private GP 咁樣啦。咁佢就介紹咗俾咗個卡片佢，就介紹話如果你有咩事咧，其實都可以去睇，因為喺即係華人圈子裏面，其實嗰個醫生都幾出名，所以而家就打算去極速地睇個即係 private GP。由於塊面都有啲核突啦，跟住就戴翻頂帽出街。我其實都係一個比較敏感肌嘅人嚟嘅，間中咧我都有皮膚敏感，但係要去到咁嚴重嘅狀態咧，好似最上一次咧就已經數翻係喺香港。即係都幾年前嘅事，3-4年前嘅事。我記得嗰一日我係仲做緊嘢，係即係拍外景，幫一個即係電視節目拍攝嘅，勁難耐咯。嗰一次係即係由日捱到夜都係咁樣痕嘅狀態，之後收工之後就即刻衝去，好似睇醫院睇醫生打一支針。但係即係去到咁嚴重，成身出晒疹咁樣咧，呢啲咁嘅粒粒紅疹就係幾年前咯。定係因為花粉症咧，依排跟住出面而家咧，即係飄落好多嘢，喺出街咧個鼻又痕又剩啦，所以我懷疑即係各種嘅原因啦，加上自己又飛嚟飛去啦，講多無謂，我哋唔好嘥時間，快啲去睇醫生。唔知今日多唔多人睇醫生咧？最近啲花粉症都幾嚴重下，有冇敏感啊？我冇喎，我身體健康。我想講 Cold Ice Cream 開咗喺呢度，你望下。你唔應該食。ChatGPT 係我最好嘅朋友，有咩事睇唔開都要問一問佢。跟住佢寫成辣嘢話唔食得，其實基本上係冇嘢食得咯。我而家係可以飲清水咯，真係真心可以減到肥啊！強制減肥，乜都唔食得喎。雞可能得啦，係咪啊？我唔記得嗰間嘢喺邊喎。前少少埋咯，嗰度係㗎。哇！咁 old school 嘅呢個位，好似馬來西亞嗰啲靈探咁樣。我有少驚喎，佢哋行先啊！唔使嘅。幾多？係咪5樓啊？我撐唔到咁多樓咯，我已經。啊！啊！我覺得電視仲有嗰啲煎炒熱嘅嘢啊，海鮮奶嗰啲通常係最敏感。咁呢個 private GP 咧，佢係即刻會俾藥我啦，咁就唔使我去藥房嗰度再自己去揾個藥嘅。全呢個醫生咧開藥咧都係很勁嘅，即係會開重啲嘅。俾咗佢睇我嗰啲藥嘅 list 啦，之後有食嗰啲開解藥啦，見咗之後佢就俾支重藥啲嘅 cream 同埋俾啲重藥啲嘅藥我食咁樣咯。You grind your teeth, can't hide your bloodshot eyes. 食完佢要送藥。 Talking in your sleep, guess we're on a losing streak. But we're in good company. I feel better when you whisper. 呢個時間，個醫生係好好，佢會寫埋即係中英對照，因為佢係一個嚟咗好耐嘅香港人咯。有一次我老豆嘅 feel，啲語氣都好似我老豆。做
早日康復。醫生就叫我全日都冇出街啦，因為出面啲花粉症嗰啲咧，有機會都係 trigger 到我繼續敏感，咁所以盡量就 stay home 食清淡咯。今日就係陪佢啦，佢就瞓咗上我張床度。你知唔知我敏感啊？知唔知我好大鑊？我皮膚敏感啊！我琴日超紅，你應該有見到係嘛？有見到係嘛？ 'Cause you know where's the coffin? Guess we're on a losing streak. 今日膳食非常之清淡，南瓜小米粥配2隻蛋，仲有一個吞拿魚沙律啦。因為頭先烚咗2隻蛋，覺得其實咁樣呢，我應該係唔夠嘅，所以我就喺雪櫃見到個青瓜，之後就落罐吞拿魚撈咗一個小沙律咁樣。今日應該係夠清，應該好難會發啦，係咪啊？呢啲都唔係啲發炎嘅食物嚟。OK 啊，一般啦。清淡得滯。今日咧已經係距離我發病睇醫生咧，今日係幾多？都超過，都成2個禮拜噶咯喎！呢2個禮拜啦，瘋狂食藥，然之後又搽 cream 啦。而家暫時咧已經係叫做所有敏感咧係壓住晒㗎啦，要嚴重到食類固醇先可以撳住我自己嘅敏感。去到今日啦，我已經停咗藥大概3日㗎啦，所有嘅新發嘅紅疹已經再沒有，大概都幾日㗎啦，剩翻就有少少即係 aftermath 嘅紅印啦，要需要退啦。可能大家而家睇我塊面都會睇到嘅，因為我最不幸嘅嘢咧係最後咧出喺塊面，全部都係即係極多嘅紅印。In short 去 update 我嘅身體狀況咧，呢一個嘅敏感咧就已經係控制晒㗎啦，已經係冇再新發啦。咁但係即係醫生講啦，同埋我自己問 ChatGPT 啦，都係講話呢啲敏感啊、濕疹啊、蕁麻疹即係風爛啊，係基本上喺你人生入面咧冇得斷尾嘅。只要你一日存在喺呢個世界上生存緊咧，你就要同佢共存㗎啦。咁只能夠咧盡量去避免啦。如果你知道自己有乜嘢敏感咁，咪盡量避免嗰啲咁嘅嘢咯。咁就同大家講下，我喺英國睇 private GP 啊。呢一個 GP 咧其實係一個香港人嚟嘅。想睇 private GP 嘅最大原因就係想真係可以快速地解決我呢個好恨嘅事，因為真係都辛苦㗎嘛。NHS 啲 GP 係等可能個零禮拜啦，咁我就要忍受呢一個發作，去唔撳佢嘅情況之下頂成個禮拜。A&E 咧，就算我去睇咧，我都相信咧，以我嘅經驗啦，同埋聽翻嚟咧，即係英國嘅醫生開藥方面咧，好似係比較保守，即係可能叫你翻去飲水就算嘅。Post your story 咧，都有觀眾問我話睇 private GP 需唔需要即係地址登記啊點啦，因為佢哋啱啱嚟英國冇幾耐，即係擔心睇醫生呢個問題。上到去就係俾一份 form 我啦，咁啊填你自己即係啲名啊資料，其實就係同你香港可能第一次睇一個私家醫生一模一樣，就係填張 form 登記喺呢一個即係佢嘅診所嗰度。等咗都要差唔多個半鐘咯，個半至2個鐘嘅時間，其實都唔係話等得少㗎。咁因為在場都幾多人病下嘅，可能因為又係即係敏感季節啦，而且都好多人即係肥哩肥咧咁樣啦。當場雖然佢係一個香港人醫生咁，但係上到去咧都見到即係以華人亞洲人嘅面孔多嘅，但係亦都有啲外國人喺度。入到去其實就同即係香港一般睇私家醫生一樣咯，就問你咩事啊，幫你 check 下啲嘢啊，然之後就開藥俾你。佢係直接開藥俾我嘅，咁就直接醫生會去攞啲藥咁袋落個袋度俾我，然之後就去個即係 counter reception 嗰度俾錢啦。就唔同喺 NHS 嗰度睇 GP 咧，佢就即係睇完你之後，佢就可能寫張醫生紙俾你，你要去附近嘅藥房自行去買藥。呢一個 private GP 入面咧就係即係一條龍搞掂。總之就係同我喺香港睇醫生一模一樣嘅做法，佢就俾咗2星期嘅藥我，同埋啲藥膏，開藥都係肯開嘅，即係英國嚟講就相當重手啦，因為佢開埋類固醇藥俾我啦，我幾乎肯定 NHS 係唔會咁樣開藥俾我嘅。2個禮拜嘅藥啦，藥膏。計埋醫生即係 consultation fee total 啦，總之幾多錢呢？最 concern 嘅問題 total 咧就係70磅。坦白講，其實呢個價錢呢，我覺得相當合理咯。即係我喺香港睇中醫都成千。至於個 private GP 係一個咩人啊？有興趣就自己去 IG 度 DM 問我啦。我費事喺 YouTube 度公開地講啦，即係無論係呢條片啦，又或者係 comment section 嗰度我都唔講啦。如果你真係有興趣，你自己 DM 問我。呢一段日子啦，我就完全轉過晒我嘅護膚品
品，無論塊面啦、洗頭水，因為我係直頭個疹咧係連頭皮都會有啲嘅，同埋body lotion 啊、body wash 全部都要轉晒啲超級溫和。呢紮產品啦，喺我呢2個禮拜發作嘅時候，我覺得都真係幫助我幾大下。咁如果你即係喺英國啊或者香港啦，遇上呢個敏感濕疹嘅問題，都可以留意下呢一啲產品，咁就即係用呢啲防敏低敏嘅產品去幫自己做舒緩咯。應該係香港同埋英國都可以買到嘅產品嚟嘅。呢一支就係我最近用嘅洗頭水啦，佢係非常之溫和咧，完全冇香料啊，冇嗰啲即係刺激性嘅成分。佢有支大支裝嘅，咁我就買咗一支即係最細支先啦，就斷估應該唔使長期用佢啩，即係發作呢一期需要用啦，咁所以我就揀咗細支。咁呢個牌子本身都係嗰啲即係濕疹嘅牌子嚟，雖然佢係呢啲即係健康防敏的洗頭水，但係出到嚟我個頭髮嘅髮質呢，我覺得呢個禮拜好似有改善喎，我唔清楚背後有咩化學作用啦，但係呢支嘢我應該會考慮買支大嘅咯。當時我頭出疹呢，頭皮都幾痕下嘅，用佢呢洗完頭呢，即係都係乾爽，逐日少咗痕，大概用咗2日之後呢，我好似個頭皮就已經冇再痕過㗎。咁你知因為頭皮又唔可以搽藥膏㗎嘛，咁即係我純粹靠食藥啦，同埋用呢一支嘢咁樣啦，其餘所有嘅護髮嘅嘢我都已經係唔可以用。出奇地係 OK 嘅，我髮質係 keep 得好好咯。Body wash 我就係用呢一支啦，呢一個 Kiwi Cream 就係應該都好出名啦，喺呢啲即係濕疹界入面，佢係一個澳洲嘅牌子嚟嘅。即係之前去澳洲探我爹哋媽咪嘅時候咧，都有入下啲 Kiwi Cream 翻嚟啦，俾我男朋友啦，因為佢又係敏感肌啦，全間都敏感肌，包括我媽都係敏感肌嚟嘅。基因問題，好似以前喺 Boost 係揾唔到 Kiwi Cream 嘅，但係我唔知道幾時開始就入咗佢啦。咁我見到話 OK 喎，好嘢喎，澳洲嘢用過又好，咁啊大支兼減價，咁我就買咗佢嚟用咯。坦白講，敏感嘅時候用佢真係 OK 咯，但係如果我身體健康翻嘅時候呢，去臭屁味我就會 prefer 用翻啲有香味嘅body wash。body lotion 本身咧冇事嘅時候咧，我就用緊嗰隻咩 Penhaligon 啦，我唔知有冇讀錯啦，即係個英國香水牌子嘅 body lotion， 非常之香，勁中意。咁但係一敏感有香水成分嘅東西，當然完全要戒啦。呢啲其實都長期喺我屋企擺喺度。敏感肌的男朋友就係 daily 係用佢嘅，類似係韓國嘅 Kiwi Cream 嘅呢啲濕疹啊防敏感嘅嗰隻牌子嚟嘅，雖然冇香料啦，但係就非常之潤得嚟咧，又唔會對你個身體係笠嘅。Olivia 買嘅，咁如果你係即係去開韓國旅行啊，可以班支啦，咁佢好多時都會有更多 set 裝啊嘛，買一送一啊，或者送多啲嘢咁樣嘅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喺英國 keep 住有買就係去 Olivia 網購咯。香港嘅話 Olivia 都應該可以去個網購，因為佢全球配送啊嘛。又或者可能我唔知啊，睇下 HKTV Mall 或者。可能有啲即係香港啲小店啊、獨立鋪頭仔，佢哋都有入呢一支嘢。面部最緊要啦，面部的護理是如何呢？我真係心都痛呢一排。挑敏感嘅時候呢，妝就真係唔化得㗎啦。嗰啲咁嘅粉啊，我都擔心會敏感啦。咁日常嘅護理就係洗完面啦，用生理鹽水滴落啲即係化妝棉嗰度，輕輕抹一抹佢，印一印佢啦。Cream 就係用呢一支嘅，呢支都很出名了的，即係萬用 B5 修復霜，即係擠佢啦，都厚厚地咁樣啦，然之後就厚敷喺塊面咯。夜晚瞓覺咧就搽咗佢之後厚敷啲疹啦，好勁咁樣撩一大笪啦。我係極厚咁樣敷佢，當佢好似即係厚 mask 咁樣一劈咁樣敷落去度啦。咁瞓覺就由得佢敷到全日。第二朝咧，佢係有軟化嘅情況，同埋係即係降紅咗咯，好似係冇咁痕腫。佢嘅質地咧係偏厚偏立嘅，佢係偏油性嗰隻嚟嘅，所以咧我絕對唔建議你係妝前用佢咯，真係會太厚，即係純粹係可能夜晚先至去用佢啦。又或者如果你真係朝早要用佢嘅話，你咩都冇搽，淨係搽佢。如果唔係佢一定撞晒你所有嘅嘢。我而家搽完你都而家見到佢係有少少即係好油性嘅嗰一隻咯。咁但係佢嘅即係
保護能力真係超高嘅，光紅一流。Eye cream 呢一排啦，即係雖然佢又冇標榜話防敏，因為我食藥嘅嗰一排呢，我個人都比較浮腫啦。呢隻就係基研嘅嗰隻，佢哋 send 俾我嘅一個 Snow Dew， 即係雪芭眼霜。最近標榜就係話夏天用呢一隻呢，可以即係冰冰涼涼啊，好似雪芭嘅感覺啊，咁就即係 fit for summer。敏感嗰排啦，食藥我隻眼呢成日都浮浮腫腫，我就利用佢呢個冰頭擠少少佢啲 eye cream， 咁就喺度即係碌下碌下去下啲浮腫咯。就是這樣了，呢一紮就係敏感發作嘅時候用過非常好嘅好物分享俾每一個敏感肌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啦。以上資訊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中意條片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follow 埋 IG 撳埋鐘仔，以後有新片第一時間就收到通知，唔會錯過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